係困咗最高嗰層嘅其中一間房度。即係話要成功殺上塔頂救翻國王，就一定打低嗰5個龍時權士先得啦。係。回歸五權士係咩料咧？太陽好快就會落山噶啦，如果可以早啲嚟到咁就好啦。點算好啊，亨利？冇時間啦，行啦！啊，唔可以噶，就算太仔幾叻都好啦，呢個時候入去就係送死嘅咋。我知道，吸血僵屍喺夜晚會勁好多噶嘛。冇錯，如果等到聽日先至去，咁我哋贏嘅機會就會大好多。所以你點可以對我哋咁冇信心噶？我哋唔可以臨陣縮沙嘅。唔好去啊！夜晚僵屍嘅威力你係估唔到噶。仲有啊，嗰5個玫瑰權士係所有吸血僵屍之中最強嘅格鬥家，你鬥唔過佢哋噶，太仔。冇用噶，我亨利話咗咁就咁，冇人可以改變佢決定咗嘅嘢噶。仲有啊，剩翻5日，如果攞唔到吸血僵屍嘅血嘅話，今次限量佢就唔可以回復原狀噶啦。所以越快越好 ，Come on let's go。不過唔會有問題嘅，佢雖然係時招快，但係佢比你想象中仲要強好多噶。好啦，我哋行啦，彼得路，阿里巴巴，好眼瞓啊，不如聽日嚟啊！鬼玩嘢啊！啲氣氛好似怪怪地咁嘅。快啲出翻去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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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同國國一齊撞翻條反嘅位，快啲出翻去！呢班係咩人嚟㗎？西馬，你之前講嘅都唔係咁嘅，你都冇話有咁多敵人嘅，而家點算先啦？你哋放心啦，佢哋唔係咩格鬥家嚟噶，佢哋只不過係管理玫瑰塔嘅人嚟啫。咩話？咁即係佢哋係看家嚟咯？喂，哥哥仔啊，你哋頭先話我哋係壞人，係咁嗰一班話國王病咗，於是禁錮佢嘅嗰啲人就唔係壞人啦噃，你哋講晒啦。我諗你哋講錯咗啦，國王佢好有問題，佢居然同我哋講要信任嗰啲可怕嘅人類。咁你話啦，佢唔係有病咁係咩？你托傾啊，你就有問題啊，你係乜鬼啊？佢係看守呢一層嘅玫瑰權士。好啦，加勒馬遜。你同我好好咁聽住，而家吸血僵屍王國嘅公主命令你，唔好阻住，俾我哋通過上2樓。你已經唔係我哋嘅公主啦。你太放肆！有我水個王妹喺度，你敢唔俾我哋過去？哎呀！你講得好啱，你打得贏我嘅話，你就可以喺我手上攞到呢條鎖匙，打開嗰道門上2樓。好啦，就等我嚟啊！太仔，你係最犀利嘅，好啦，你就做我對手啦。師傅啊，對手係夜晚嘅吸血僵屍嚟噶，攞埋把回力鏢去啊！唔係幾好嘅，呢個弟弟又冇攞武器，如果我用武器唔多好噶。哦，喺呢個咁冷漠無情嘅世界裏邊，好似你呢種咁正直嘅人，都唔知死晒去邊啊！師傅啊，俾人讚2句都唔使連褲都唔着噶。哎呀，真係冷親係。今次呢場比賽，如果我贏咗嘅話，你就要俾我過去啊！好啦，一言為定。不過你係打唔贏我嘅。士兵哈，加油啊！師傅，俾心機啊！唔可以輸噶。太仔，小心啲啊！加勒馬遜係山坡高人嚟噶。山坡高人雖然同柔道嘅技術好相似啊，但係腳法凌厲，好犀利噶，係舊蘇聯最強嘅一種格鬥技術嚟啊！嚟啦！你呢拳出得好重啊！呢個咁嘅僆仔喺度扮晒嘢，真係乞人憎。有啊！喂，你哋見唔見啊？真係唔講得笑啊！師傅頭先用嘅係我從來都未見過嘅新招式嚟噶。你唔係啊嘛？咁快就冇嘢睇啦！嚟啦，放乜過嚟啦！你咪你！點啊？淨係得咁多咋？太仔榴蓮拳！哇！條友真係犀利啊！無論師傅點樣攻擊都完全冇用啊！佢復原得好快喎，點解呢？究竟打佢邊度先可以打敗佢呢？唔可以猶豫啊！佢會有機可乘啊！咪啦，好快啊！師傅，你哋就係山坡啦！哎呀，今次咁冇眼睇啊！哎呀，我個膊頭啊！
整斷太仔隻手，等佢冇能力再向佢作出反擊。師傅啊，今次弊啦，你用腳攻擊都唔得啊！真係太可惜啦！點樣啊，太仔？你隻腳係咪喐唔到呢？你呢隻左手就送咗俾我啦！睇下老友，正嘢！仲有，俾翻啲卡乸佢睇啦，條招法。你呢個人都幾有趣喎！亨尼啊，你冇事啊嘛？我冇事，我同佢再打過。唉，真係嚇死我啊！嗌到咁大聲，以為好嚴重添，淨係甩咗臼咋係嘛？激氣啊！唔通真係完全冇辦法打敗不死身嘅吸血僵屍？唔係，我哋吸血僵屍一族絕對唔係咩不死之身，就算有超常嘅回復能力，但係要傷口復原都係需要一段時間嘅。如果個傷口繼續塞落去嘅話，我知啊，太仔啊，有理冇理，搏命攻擊佢啦！太仔榴蓮槍，好嘢啊！唔好停咁砌低佢就啱啦，千祈唔好俾機會佢復原啊！旋風腳！如果俾着第二個，俾人咁打法仲有得剩嘅。不過佢好似冇咩事咁嘅。有頸骨七跌咗啊！太仔小心啊！哎呀！你啲功夫雖然都好犀利啊，不過一樣可以俾我插咗一兩招嘅。你都打得好好啊，太仔！咁耐以嚟同我打過嘅咁多對手之中，係你致敬啊！唔好聽佢講啊，佢受咗重傷唔係好掂㗎咋，快快脆脆一嘢搞掂佢啦！話你聽啊，其實我喺山谷嘅炭礦度出世嘅。你唔可以聽佢講嘢噶，佢想拖延時間，希望喺呢段時間恢復體力嘅啫。唔好停啊，砌低佢啊！我爸爸係個炭礦工人，佢係個好好嘅男人嚟，一直以嚟佢同我媽媽相依為命，佢哋兩個仲好恩愛添嘅。我就冇咁好彩啦，我一出世就俾人遺棄喺非洲嘅大平原，偶然間俾隻馬騮執翻嚟養。等我介紹呢個我老豆。兩位選手鬥不幸比賽，太仔勝出。小心啊！你睇住你啊！哇，單手都搞得掂，好犀利啊！點解嘅？真係受到左邊嘅膊頭影響啊！唔得啊！我好似完全喐唔到咁啊！我輸咗啦！好嘢啊！其實你都係一個好好嘅對手嚟嘅，多得你搞到我隻左手唔喐得，所以我先至會贏到。我最後都俾人類打敗咗。我真係唔明啊，點解你咁憎恨人類啫？因為我爸爸媽媽忍受唔到貧窮嘅生活，所以身為吸血僵屍都離開咗佢哋自己嘅國家。太仔啊，我哋而家都係快啲上2樓把啦。等陣啊，不過分咩過啊？佢哋兩個隱藏住吸血僵屍嘅身份，一直喺山谷度同啲炭礦工人一齊生活。當我出咗世之後，我爸爸一直都好努力咁樣喺炭礦度做嘢，我哋一家3口過住啲幸福快樂嘅日子。點不知有一年，炭礦發生咗冧礦洞嘅意外，喺呢個時候，爸爸嘅噩夢就開始啦。之後我媽媽佢唔理其他人嘅阻止，都要入去礦洞裏邊救人。佢哋唔理礦洞幾咁危險，都一樣辛辛苦苦一邊流住血，一邊入去救礦洞嘅人出嚟。但係救咗佢哋又點啊？你知唔知嗰啲人點樣對待我爸爸同媽媽？點樣對待救翻佢哋嘅救命恩人啊？喂，你哋睇下，佢哋啲傷點解好得咁快嘅？佢哋兩個肯定唔係人嚟嘅。吸血僵屍啊！冇錯啊，傳說中嘅吸血僵屍啊！我知啦，因為佢哋個礦洞先會冧嘅。殺死你啊！佢哋！殺死你啊！佢哋！殺死你！咁啲人真係幾衰。我以後都唔會再相信人類噶啦。死火啦！太子嘅鬥志已經慢慢咁消失啦，佢嗰種非洲領頭亦都減弱咗啊！
唔得啊，唔得啊！再係咁落去咧，唔可以打噶啦。太姐嘅弱點咧就係太過好人啦，佢開始同情啲吸血僵屍啦。我都講過噶啦，就係咁樣，我爸爸同媽媽就無端端俾嗰啲忘恩負義人夾生燒死咗。請佢謝晒，唔好咁多口水啦，加納馬上。你身為一個玫瑰拳士，點可以咁消極噶？過去咗嘅嘢就算數啦，你都係快啲打開道門，等我對付佢啦。係，利亞大人。原來看守二樓嘅玫瑰拳士係利亞。太仔，接住啦！以咁嘅狀態上去二樓，我恨你俾人做低咗都唔知咩事啦。家陣點算好咧？